嚟，繼續，係啦。黐線啱啦，唔好驚佢起腳啦。係鬼啊！哇！嚇！鏟隊有摟㗎？嚇！鏟隊有摟㗎？摟㗎，打交都有紅牌㗎，自己人鏟隊有摟㗎。嚇！我要重新認識個球證呢個角色。我要，其實我都唔知佢鏟，我都唔知鏟隊有係摟。自己隊友打交都唔係㗎。都唔啱啱嗰下都唔係兩摟。你後咗批佢。好多呢個後你着 D 杯住係死人㗎，死人。做咩翻嚟？因為佢想上 cam， 但係原來 cam 唔使上。聽人話，冇關咯。即係計數咗個 cam。嚟啊！一日咪使咯。嚟啊！去啊！中間啊！開右腳啦！佢冇力啊，蘇達。冇力啊，右腳啊！佢呢幾日日都虧咗咩？佢自從嗰場入完3球之後就虧咗啦佢。一鬆開始嗰個唔知咩組織。蘇達已經後生入埋場。隻腳包俾我哋之前話嗰球 corner。喂，禁區頂喂！喂！喂，禁區頂都冇人理嘅。有啊，你一啲啲。
出食埋啊！食埋啊！食埋啊！送佢落地。唔好出，唔好出。夾埋夾死佢！跟住有人話阿特跟我鬧唔使，因為3點著佢唔係啊，我哋唔夠膽講咧。當日佢哋有冇士巴拿提供定係只係得一支士巴拿？要教5個 stand。已經買咗啦。係啊。係啊 ，Dennis 話費事版啦，嗰20支士巴拿捐去並係得啊。跟住我話，我同阿 Dennis 講我話，我驚住捐咗俾佢，第日我哋都揾唔翻喎。話晒上次淨係揾支橫杆，你最多揾個半鐘。唉，黐線啊！我都過曬頭，黐線啊！過咗先得玩完，因為佢哋個頭場咧咁樣嘅。喂，即刻個頭，跳到勁多，更加勁。跑埋啊！喂，即刻你完啦！可唔可以擰一擰個頭啊？或者用頭巾唔好用啦，用對額頭啊！四條範圍㗎。係啊。吹腰屎啊！講到好傷㗎。出翻嚟先，唔好俾佢落到底線啦！會唔會啊？哎，慢呀！阿 K 前鋒啊！打正。10分鐘啊你。
佢教唔到人啊，因為佢唔係得啩。喺邊度練啊？佢喺邊度練嗰陣時你喺度？乜嘢啊？利物浦。哇！呢個紅聲眼鏡埋，周亞頭先。哎呀！咁冇啊，水波都係球賽一部分。你下次決定加步咯，最多對襪咯，諗辦法咯，係咪先？廣州今日辛苦啊，今日幾多度啊？講咗咩？一日。哇！啊，個聲隔離嗰份係啊，好難買啦，係咁多爆超大，咁有邊大喎？有邊唔會咁樣？我尋日頭有落去啊，有邊會先？我批你出嚟，有邊會先？好，我哋翻嚟，我批你出嚟，睇下你都話。
真係波都好唔出嚟啊！我對 Harry 最深印象係撞車，因為撞車之後，我一直覺得你呢種好騎。我同麥嘉熙點得㗎？永遠跑最尾。而家咪而家唔係而家冇人嘅咩？跑得比較多。唔係，我老豆啊！唔係嗰次你有咩太古話你講我老豆應該係。食嘢阿樹，咁即係嗰個係啊，我都頂佢。甩佢！舉個過高，高咗。Good try， good try。好，你我識唔識？喂，阿 Sam， 阿 Sam。呢條友嘅歡呼人啊！阿 Ken 嚟嗰個。即係話身高有啲似啫，樣張出咗嚟啦。即係試波。其實最傷緊啊！其實嗰個係可以自己射嘅，唔會自己射嗰個，佢擲角度右腳又唔係勁釘嗰隻，你嗰個位都冇力。其實係撳俾蘇澤和呢度㗎，單咗係撳俾我定係出咗後邊嘅？但我冇講，我覺得只不過係佢快你係好正嗰個位，我認嗰6年咁你掛後面嗰隻前面試咗隻中間啊嘛。真係要瞓低咗啊！咦，嗰隻野獸皮，我成隻腳腫晒。嚟咗咯喎！攞水啊！OK。一陣啦，埋嗰冇關係嘅，因為你講都幾難。Eman，再硬淨啲。OK 啊 ，OK 啊。佢係解鎖咗我分分，佢解鎖我分分所以佢玩嗰陣時，我覺得係正就係相對接手，即係話一定要咧，比較失範，即係地飛咁樣。係啊，睇嘢。喂，後備出埋去，你睇下走啦。嚟，我出你講。你算啦，你傳染俾人哋聽唔到貴賓，聽唔到貴賓接晒你。你唔好去啦，你唔好去啦。邊個接嘅？下個到我。大毒你啊！大毒超你喎。隊一手，列隊一手，快啲。呢天咪非常
喂，列隊啊，多謝你家長啊，校長啊，老師啊，好多人啊，師兄啊，睇下啲師兄溫書喎，啲師兄喺嗰度。睇啊！夜晚又睇利物浦喎，我利晚仲睇利物浦啊！唉，呢班衰仔。係啊，西甲得㗎。喂，列隊係咪依度係啲家長啊？你啲爸爸媽媽。係啊。喂，今日好犀利啊！連 C grade 啲家長都嚟咗啊！佢唔係嚟睇自己個仔啊。C grade 嘅。係啊，C grade 嗰啲。